今日有3條毛利衝咗上山，有人用山泉水洗手，有人亂咁夾嘢，仲有人捉黃鱔添。呢次我哋帶咗一個叫秋姨嘅人去睇蛇，因為佢最怕蛇噶。而張師傅又最中意捉蛇嘅噃。但係呢個咁大膽嘅活動係點樣嚟嘅呢？就要從頭講起啦。哇，好舒服啊！我依家已經嚟到呢個湖嘅中心啦。呢個地方其實我嚟過好多次噶啦，特別喺靠近岸邊有泥灘嘅地方，我見到有蛇嘅出現。咁喺呢啲環境下邊生活嘅蛇，無非就係水蛇啦。嗱，至於係邊種水蛇咧？我哋揾日帶埋蛇類嘅研究專家，我哋嘅張師傅，再嚟到呢度一探究竟啊！探索大自然唔係話識影相、識揾小動物就得噶啦。譬如嚟到呢個水邊咧，你仲要識爬艇仔啦。但係發覺我依家係不斷咁轉緊圈。今日就嚟到德窩呢個水塘呢度啦，因為我經常喺呢度拍片嘅，拍好多自然嘅素材。帶咗阿張師傅，睇下揾唔揾到佢哋出嚟。喂，呢度啊！哇！喂，你睇下我捉到條咩？你可以行過嚟呢度，但唔好落去下邊，好滑啊，絕住啲泥。我可唔可以掂㗎？啊，可以㗎嗱。佢有咬人嘅。咁啦，我揸住個頭啦，咁咯。我揸邊度？你可以摸下佢先咯。咦，正！啲顏色有冇鮮豔啊？有啊，幾好睇㗎。啲顏色好鮮豔，佢側邊咧喺個背輪嘅第幾行咧？1、2、3，有3行嘅背輪係橙紅色嘅，然後腹部咧就一間米黃色同埋一間黑色咁樣嘅。好耐冇見啦，好耐冇見呢種蛇啦，因為以前咧好多啲公園啊、河塘啊同埋農田入邊都幾多㗎。其實呢種蛇一直喺我哋廣府文化入邊咧，其實有好深厚嘅呢個文化基礎嘅，尤其係係曾經係我哋南方地區嘅一種比較常見嘅一種食材啦。其實佢叫做中國水蛇，其實都好多別名嘅喎，比如叫泥蛇咁啦。點解咁多叫泥蛇咧？因為佢嘅生境就好似呢啲咁嘅山塘啊，或者係池塘入邊嘅泥底嘅，尤其係啲荷花池入邊特別多嘅。呢條咁細條，頭先我捉佢嗰陣時，差啲我中咗落塘啦已經啊，中落潭啊！佢會將啲泥塘嗰度去捕食啲魚仔啊之類嘅。呢條應該係舊年嘅 BB， 係啊，好細條。1年即係可能1歲到。係啊，舊年佢啱出世嘅時候，係啊，你可以觸碰下佢，佢唔會咬你，放心啊。真係㗎？係啊，你唔好攣佢得㗎啦，你拖住腹部。因為蛇係靠腹部嚟爬行㗎嘛，你俾多啲接觸面佢嘅時候咧，佢會覺得好安定咁咯。係一個人生嘅突破。係咩？係。好，佢條尾可能會周圍捲，由佢捲。其實無非佢想更加多嘅呢個支點啦。即係咁樣，其實就安全啦。係啊，佢會覺得會有安全感咯，就唔會話暴走啦。放翻佢啦，好嗎？拜拜。拜拜。哇！嗱，佢又游得幾靚。好靚啊！真係好靚。係啊，嗱，潛水啦 ，OK， 潛咗落嚟啦已經。嗱，頭先我都發現咗一條中國水蛇嘅幼體啦。證明呢度係好適合佢嘅生長嘅，有一定嘅種群喺度。加上呢個生境嚟講，啲山塘啊好靜嗰啲靜水啊，同埋係泥底嘅。我估計我哋睇下今日仲有冇更加好嘅運氣可以揾到佢其他嘅同類喺度啦。唔到啦，見唔到啦！喺度！哇！哇！咬人添！喂！大姐！哇！擘口咬人啊！好嘅喎！哇！佢真係想咬人，睇下先。少少啦。係咪啊？就魚腥味嗬。佢嘅話食魚。係啊，中意食啲魚同埋蝌蚪啦，甚至有時會類似黃鱔啊嗰類咯嗱。哇！想咬人喎，真係。哇！識撲㗎喎。Hello。哇！佢真係咬人喎佢。冇毒㗎嚇。其實呢種蛇咧係一種後溝牙嘅毒蛇。後溝牙係啦，佢嘅毒牙咧係位於呢個上顎嘅後方。其實係有毒嘅。係冇錯，佢係即係毒性係比較弱咯。佢會對啲獵物啊，佢嘅獵物啊，比如魚啊嗰類比較有效嘅，對人其實就係冇咩特別嘅效果。不過會俾佢後溝牙咬到咧，可能會痕。哦，即係以我經驗啦，會痕咯，係啊。Hello。好生猛，好有力，你睇下佢，你可以接觸下佢從腹部。
蛇其實佢可以啊，我覺得已經因為野生蛇你都盡量遠離佢個頭，驚咬到你，係好光滑，好靚啊！呢啲蛇皮質感真係好正。啊，張師傅其實好低調㗎嚇，喺廣州咧基本上冇咩人認識佢嘅。數埋手指可能有1、2、3、4，有5000人左右啦，摸過佢嘅，冇啊，都摸過佢嘅活體嘅。咁今次特登帶阿秋姨過嚟，摸下名人嘅活體，係，終於見到摸下活體。以前喺視頻上未見過嘅張師傅啊。咁啊，秋姨就好怕蛇嘅，但點解今次可以肯跟我哋呢度揾蛇？人生需要突破。其實係一個重要嘅原因嘅，因為為咗今次拍攝咧，我特登學咗一次人工呼吸，針對女性嘅，所以咧佢嚟到呢度特別安全，有咩事都可以救得翻佢。我唔會俾你出事。嗱，嗰邊放下劉師傅嗰度。嗱，呢度啊，肯定好多呢啲環境咧，肯定好多蛇喺邊嚟。哇，好大條魚！羅非係好大條魚，所以咁多食物，肯定有好多蛇喺度生活。幾大條啊？聽講呢度有啲行出咗我哋視野好耐嘅蛇，一種好普通嘅蛇，有蛙叫啦，有魚啦，所以呢度食物咁豐富嘅情況下邊咧，肯定有好多野生嘅蛇類喺度生活。等陣張師傅去幫我哋探索一下，揾唔揾到佢出嚟。好多嘢喎！咦？喂，有嘢潛咗落去，有啲動靜喎。好多次。撈到，好粗啊！喂！哇！係咯，好大條啊！哇！喺擘口啊！真係啊！咦！嗨！哇好肥啊！好肥呢條係嘛？哎呀，呢條係一條雌性嚟嘅。好靚女。頭先我見到嗰條係條雄性可係嘛？係。哇！好好大個肚，佢應該係懷咗孕㗎。你睇下佢成肚，佢後半身好粗。喂，我哋廣東人有一句水蛇春咁長，係咪就係同佢有關㗎？其實係同佢有關嘅。話係好猛。眾所周知，好多蛇係卵生嘅，係生蛋嘅。係。但係水蛇佢係卵胎生喎。咩叫卵胎生咧？就係佢嘅蛋喺個母體入邊孵化成小蛇，然後再排出佢母體。生出嚟就係一條完整嘅蛇。係啊，而且水蛇係產量非常之大嘅。啊，個肚入邊咧啲蛋係一串一串咁樣㗎，就叫水蛇春咁長啦。喺粵語入邊就係形容嗰啲講話咧長篇大論啊。講嘅都講唔完。係啊，講嚟講唔完啦，長篇大論啊。同埋咧，啲好似買奶茶嗰啲後生咁嘅排個長路排到水蛇春咁長咁樣，就係咁嘅意思啦。又長又臭咁樣喎。明啦。係啊，其實中國水蛇喺我哋廣東咧有其他名嘅喎，譬如叫泥蛇啦。嗱，我哋睇下佢嘅生存嘅環境，其實好多池塘入邊啊，都好多嘅泥沼，仲有一個名叫做金邊水蛇。嗱，你見到佢身體側面係咪有條橙黃色嘅線，又叫金邊水蛇啊！以前咧佢係屬於游蛇科水蛇屬嘅後來咧最新嘅分類就將佢歸為獨立一個水蛇科沼蛇屬一聽個名知道佢中意喺啲沼澤活動啦。顧名思義，泥蛇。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所講嘅水蛇就唔單止中國水蛇嘅喎，仲有黑斑水蛇、原色水蛇，包括我哋最常見嘅黃斑魚油蛇，近水活動嘅蛇類都統稱水蛇佢喺呢啲咁嘅環境，佢會捕食魚類、蛙類，尤其係最中意食黃鱔同泥鰍嘅。當然，呢塘咧好多羅非嗰啲對消滅啲入侵物種係非常之有生態作用嘅喎。我曾經見過有一條比呢條仲要大條嘅中國水蛇。係食咗隻蟹嘅，我點解知道食咗蟹咧？因為當時捉咗佢翻屋企細個時候捉咗翻屋企嚟養，結果佢嘅排泄物入邊就發現咗有蟹嘅一啲肢體。頭先我最早發現嘅係一條幼體，係一條舊年出世嘅幼體，同一條雄性咧，即係呢條非常之好彩，一條懷孕嘅雌性，其實佢仲可以長好大條㗎，長到大概70厘米度啦。呢條半米都未夠半米都未夠。鑑別蛇類性別嘅基本特徵咧，就其實多數都係睇泄殖腔打後嘅尾基部。嗱，呢條泄殖腔打後嘅係好粗嘅尾基部係所以都係一條雄性嘅蛇。
雌性嘅蛇咧，從泄殖腔打後係驟然變細嘅條尾係。其實好多水生嘅蛇咧，嗰對眼係向上嘅，仰望蒼天咁樣咧。因為咧，佢除咗喺水下捕食，佢仲要時常咁留意住佢上方嘅天敵，例如一啲鷺鳥啦、猛禽啦，甚至人類。呢一個太陽曬到嘅曬點，你見到啊，佢好適合佢啊！呢個溫度，佢見到佢展開咗個肋骨，充分咁樣吸收熱量，好聰明。頭先好似見到條蛇爬咗入去咁樣。因為捐咗落泥之後咧，真係好難揾到佢，因為我唔知泥幾深。今日真係中國水蛇之日啊！新泥啊嗱，你張師傅過足晒啊！喺度。睇到呢度，大家記得關注點讚啊！一齊去探索有趣嘅大自然。最後，嚟聽下最怕蛇嘅秋姨點講先。我哋今日咧嚟到嘅係位於廣州東北部嘅德窩營地，佢係一個將原生態保持得好好嘅研學基地，所以咧有機會喺呢度見到好多有趣嘅野生動物㗎。經過今日嘅接觸咧，我覺得我對蛇嘅呢個恐懼感咧係有減少到嘅，所以希望以後自己可以有機會接觸到更加多有趣嘅蛇嚟啦。救命啊！翻唔到去啊！救命啊！